正式開始我哋嘅北海道 road trip。哦嗨喲！睇下呢個 background 就知我嚟到日本嘅便利店啦。今次係嚟到北海道，我哋今次係嚟自駕遊啦。然後而家係夜晚10點鐘，正式我哋嘅行程。我哋而家第一站就係嚟到札幌啦。今日就係由新千歲機場咧，我哋就 pick up 咗架車，跟住就係直接揸車嚟札幌。然後中間咧，因為係會經過個歐遊啦，所以我哋就快速行咗一下。我哋到過新千歲機場之後，第一時間就係去攞車。咁喺國際機場大廈底層呢一度就係有各個租車公司嘅櫃台啦。大家記得 book 租車之前呢，都要 check 下呢一邊嘅營業時間啦。因為喺新千歲機場呢，所有公司都係冇提供直接攞車嘅地方，一定係要坐免費接駁巴士去攞車嘅。今次我哋就係用 Times Car Rental 啦，咁流程都好簡單，提早上網預約你想租車嘅日子啦，同埋揀你想要嘅車型就可以噶啦。強烈建議大家要加呢個 ETC card 啦，咁佢就係喺高速公路可以行專屬通道啦，唔使每次停低俾錢嘅，係會方便超多。而因為北海道真係好大啦，景點之間呢其實距離都比較遠，所以呢，我哋今次係有買呢一個 HEP， 即係 Hokkaido Expressway Pass， 就係可以無限次通過任何 highway， 根據翻你 road trip 嘅時間啦，咁你就可以揀翻相應嘅日子。如果你係預計到自己唔係就係喺市區度揸車，而係會去唔同地方呢，買 HEP 嘅話呢就會相對比較抵。大部分嚟北海道嘅都應該係會自駕遊啦，然後去 Times 呢一間係有超多唔同新款嘅車可以租。今次租呢架豐田嘅 hybrid 車超靚喎，其實我事前唔係好知我哋會有咩車。依家就係個 staff 就會教你依架車有啲咩功能啦，同埋 test 下我哋 ETC 嘅卡。Let's go Sapporo！ 我哋第一站就係去 shopping， 嚟到呢一個三井 Outlet Park， 因為佢只係距離新千歲機場大約30分鐘嘅車程啦，所以我哋就快速嚟行下。咁呢度都係有好多 local brand 啦，不過我覺得佢價錢未話到好平，但係真係有超級多款可以揀。日本啲 Adidas 係多好多好靚嘅外套款咯，而且係男裝先有，女裝係完全冇。仲有 extra 7折，而家到情侶裝 Gap， 好舒服喎個袋。佢仲要係厚身的，然後個 logo 唔係黑色。事關我哋大小衫。我哋就係為咗嚟買衫，所以個 Gap 都係得一半。而家買嘅退稅係冇得喺鋪頭退，要去另一邊。北海道第一餐回轉壽司，呢一間係有好多分店啊，所以都係其中一間必食嘅回轉壽司。佢呢度嘅 menu 係可以教中文㗎，所以係 user friendly 㗎。去食咖喱。北海道限定的超級 juicy 嘅感覺。依家係日本都有牛油果嘅壽司。Check in Day one。佢個走廊已經 feel 到有暖氣。Cheers！ 簡簡單單一間房，喺市中心港幣300幾蚊一間房，簡單一眼睇晒。而北海道啱啱4月1號開始收呢個住宿稅咯，佢就係按翻你嘅住宿費去計嘅。咁我哋今個 trip 基本上每間酒店咧都係要額外俾600yen一個人。
我哋喺札幌第一晚嘅酒店呢，就係喺李小路附近啦。咁佢就係成條 shopping street 可以慢慢行，然後我哋就係行緊去呢個札幌嘅市中心，所以其實佢個地理位置咧係超級方便，仲要係價錢好平。Good morning， 今日係正式我哋嘅 road trip 啦。啱啱好架車到咗，我哋就係泊咗喺酒店附近嘅停車場咯，因為市區嘅酒店係冇得免費泊車。正式開始我哋嘅北海道 road trip， 係有到1年1度嘅日本 road trip 啦。跟住我哋今日咧就趁喺札幌市區，我哋就而家去咗呢個神宮先，因為咧就可以睇到櫻花啦。因為而家5月頭咧就係喺北海道嘅櫻花嘅已經係尾聲啦。因為喺東京、大阪嗰邊咧就應該3、4月已經開晒啦，所以我哋就係特登過嚟睇櫻花㗎。我哋 road trip 嘅第一站咧，今日就係會由札幌落翻去登別，就係一個溫泉街嘅地方。5月嘅日本咧，雖然係已經踏入咗春天啦，但係喺北海道咧比較北邊咧就係都係比較凍嘅。天氣報告係話大概10度左右啦，但係其實而家有陽光咧，我係着咗呢件褸係有啲熱咯已經。不過其實去到夜晚咧都係比較凍啦，因為北海道都比較空曠嘅地方，所以都係可以帶多幾件可以除嘅褸。今日平日，但係都係好多車入去北海道神宮咯，所以係而家係開始日本嘅黃金週。我哋算係好醒咁樣，揸咗去隔離嘅 Starbucks， 對面嘅 Starbucks， 係買杯嘢飲就有90分鐘拍。冇錯。今日我哋係着我哋喺 Outlet 買嘅情侶外套，超舒服咯，係棉質㗎咯，勁開心。踏入櫻花嘅神聖地方，直行呢一邊，右邊係北海道神宮。然後左邊就係櫻花之地啊！櫻吹雪啊，好靚啊！依家已經係櫻花嘅尾聲啦，呢一個多1個禮拜佢就會落晒咯，所以係超級 perfect timing。北海道神宮係同時擁有粉色櫻花樹同埋紅白梅花樹嘅地方，喺呢一度獨有嘅春季景色都係超級靚。哇！佢呢個石地都有啲大。第一次睇到櫻花，其實我嚟咗日本幾次，但係今次先係正式見到櫻花嘅季節。哇！康莊大道幾長？哇！好有文采，真係原汁彬彬。北海道神宮係北海道最具代表性嘅神社之一啦，因為呢一度聲稱你係可以護佑你所有嘢，所以每年參拜嘅人數咧係超過70萬嘅。咁我哋而家黃金就啱啱開始啦，今日嚟參拜嘅人咧都係已經排長龍咯。我見好多人係買100 yen 同埋200 yen 嘅神符，可以 check 你嘅命運，你要 check 下？唔使，我問 ChatGPT， 我信我自己命咯。同朕 check 下。你要逆天改命。今日嘅 lunch 嚟到呢間小屋度食拉麵。先嗌咗先。佢而家呢個係最出名，No. 1味噌，有無限印添嘅蛋。蛋黃泥。
送任添嘅蛋。我哋依家已經上咗 Highway 之後，就係下一站去芝密湖，就係距離35分鐘到40分鐘，但係就係揸完澳洲嘅路1個鐘內嘅 stop 都係 easy job，easy peasy。 peasy。北海道啲路都係好闊咯，所以 road trip 嘅話係比較輕鬆。但係對比之前我哋係去大阪嘅 road trip 咧，大阪啲路係窄好多咯。依家上芝密湖嘅路都係一啲山路啦，然後已經可以感受到如果冬天呢度落晒雪係會幾咁靚咯。P 啊，用 P 啊。係，我 P 一 P 俾大家。係仲有雪嘅，依家仲有少少雪沙。哇！真係有雪咯，咁都睇到未融晒嘅雪。人間仙境啊，仙氣飄飄。真係仙氣飄飄嘅雪。嚟到呢個支笏湖啦 ，sorry 嘅大家中文太差，啱啱 Google 完呢個係支笏湖唔係支密湖，教壞人啊！支笏湖係北海道最北邊嘅北洞湖，大到好似個海咁。呢度啲空氣係超級清新咯，因為近山，但係就即刻凍咗好多咯。呢度仲有個小餐廳，太凍咯，食唔到雪糕啦。呢個係沿住湖岸線啦，但係太大霧啦，冇辦法。嚟到支笏湖嘅溫泉公園，呢邊泊車係要俾500 yen，不過就可以慢慢行，都幾大，但有唔同嘅溫泉旅館喺呢度，可以食下嘢先。有個商店街，哇！佢前面超多櫻花咯，原來呢有粉粉的。落雨嘅話，啲櫻花就會好快就冇晒。肉眼睇係再粉紅色啲嘅呢個桃花，唔係呢個櫻花。補給站食個甜品先 ，Let's go。得手。得手。哇！超鬆軟。超水潤。要入嚟取暖啊，補充翻啲熱量。又例如呢一個係北海道 special 嘅馬鈴薯糕咯，試下先。佢哋係薯仔嘅 nashi， 但有啲大塊超大。國寶，我哋應該都會有機會去動物園，冇咩？我哋唔係有個睇熊嘅活動咩？野生。哦，野生嘅你睇唔到啦，好驚喎！你依家係支笏湖，跟住我哋一陣就會揸翻落去下邊登別。天下可以睇到呢一個。係咯，鏡面嘅湖，全國儲水量第2位。今日先。係，依家係超級凍，所以 now 係8.8 degree。佢係1.5立的。哇！佢個 update 果然係日本人有嘅效率啊！哇！佢過緊嚟啊！每次都要特登買把遮，然後就係留喺日本啦張把遮。落大雨都冇咗我哋嘅行程，我哋而家就嚟到地獄崗。不過呢邊泊車就全部都要俾錢，或者你要住喺附近嘅溫泉酒店。好凍啊！然後而家就係行過一陣氣味，係硫磺味。硫磺味。
頭先喺架車都有意見，到底係我定係你放屁？就係溫泉嘅味道。地熱呢個就係臭屁嘅來源。我就喺呢度上去，哇！就好似係值得睇。係值得一睇。誰も気づかない影の中一人ぼっちの夜が続く。地獄谷嘅地形。我哋三個人就係我哋依家呢個位。讀完 geography 我都唔知可以點樣形容呢個地方。呢一度咧係1萬年前形成嘅火山口啦，佢大約咧係有450米咁長咯，而且提供咗多達11種嘅礦泉啦，所以咧呢度先會不斷噴啲白煙出嚟，亦都係呢度登別溫泉嘅主要源頭。隻腳已經濕晒啦，而家係已經係難民咁樣啦。地獄谷難，哦，就係呢個落面最盡頭。我哋要行到盡頭，都難得嚟到，係外國人都唔使擔遮。離開。呢個係一大堆屁味，轉過嚟，越嚟越大雨，呢咪硫磺積咯。呢個硫磺啊，呢個係80度水溫嘅鐵泉池，係有啲暖嘅。哇，好暖啊呢個！哇，呢個浸溫泉應該好爽。地獄谷下面就係全部都係溫泉旅館啦，因為呢個就係盛產呢一個登別溫泉啊。哇！呢個都哇！呢個係寫住日本最大露天。我知啊。不過呢度嘅溫泉旅館其實係偏舊咯，即係舊式啲嘅裝修。商店街入邊賣嘅都係一啲可愛嘅東東，呢個就係地獄谷最出名嘅使者。今晚我哋就係嚟到室蘭 check in 呢一間 Dormit Inn， 呢一間係比較簡單啲嘅溫泉酒店啦。不過呢一度咧係用機械式停車場啦，要將架車咧啱啱好揸入去嗰個機械平台，係超級窄咯，俾我真可能刮花咗架車啦已經。然後佢就會自動將架車升降去特定嘅樓層，之後攞車咧佢就會直接撳翻你嘅車位編號。喺酒店泊車呢，一晚就係800 yen， 而呢度 check in 呢，基本上都係電子化 self check in， 好新，超級方便，智能化。溫泉就喺呢一邊。呢間酒店浸完溫泉之後呢，係會提供無限任添嘅拉麵。你浸完溫泉之後呢，就可以慢慢透滿拉麵啦，然後仲有雪糕提供。跟住仲可以睇下漫畫，然後入邊仲有部可以幫你按頭到腳超級舒服嘅按摩機。我哋仲要 book 一晚都係大約700蚊港幣咋，呢個 overall package 咧都係超級滿意啊！佢係燒咗嘅飯團，再浸入個雞湯。救命啊！先分離已經行咗。次回の北海道編好靚啊！係洞爺湖啊！